幾得意啊呢個形式。好似冇人試過。我唔知咧。好啊，今日講呢個係選擇。選擇點樣？我選擇呢個健脾開胃助消化，生津止渴，舒緩情緒，促進腸道蠕動。呢個叫做冇賣廣告嘅呢個。呢個叫做洛神花玫瑰茶，有疏肝健脾去寒、經絡暢通、改善經前不適、清心降火、止咳降血壓。啱啱其實都諗咗好耐，到底有邊款呢？想講選擇呢樣嘢，即係好多時咧，我覺得人咧每日都做勁多嘅選擇，你認唔認同啊？你一起身就做緊選擇噶咯，即係做得係刷唔刷牙？唔係，你係做邊樣嘢先？明唔明啊？你選擇賴床10分鐘先，定係即刻起身？你選擇係去餵狗、餵貓鏟屎，定刷牙先？冇錯啊！呢個選擇其實即係啱啱你冇啱冇錯啊。係啊，冇錯冇啱冇錯，但係其實有啲選擇係會令人後悔嘅。你有冇呢啲咁嘅感覺？睇你喺面對咩事嗰陣啦，即係好似健康咁啊嘛。我哋係咪要講健康嘅嘢？唔一定講健康嘅，可能我今日賭錢咁樣。屌，頭先明明計到咧，應該係開細噶嘛，但我死都要買大。咁你有機會開細，你又點計咧？但係呢個就選擇咯，買大細就選擇啊嘛，係咪先？最後開咩啊？開維息。屌，早知買維息啦，咁樣有24倍喎，咁樣係咪？睇下你喺啲咩事面前啦，我都係講，即係好似啲平時某啲選擇會影響到你可能喺健康或者情緒方面嘅。咁你日日選擇可能食一啲油膩煎炸嘢啊，又選擇食一啲元素周期表啊，呢啲啊，唔係咁你日日嗱，我要再強調一樣嘢，日日係每日都食，即係我今日食啫。但係咧，咪日日食。講起呢樣嘢，選擇日日食同埋選擇間唔中食呢個位，呢個係，因為咧，你明唔明？我想講嘅就係咧，選擇咧係造就到啲人咧，到底佢能唔能夠進步或者能唔能夠有錢嘅，即係好多時咧，唔好介意咁樣講，窮嘅人佢哋會揀嘅就越平嘅嘢食，人哋啲平嘅嘢食可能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毒素。你有冇諗過佢哋冇得揀？唔係冇得揀，即係3餐係咪一定食3餐咧？可唔可以一餐食得好好，另外2餐唔食咧？咁個選擇就唔係基於佢窮定富有啦。你咁講，基於認知。嗱係啦，即係你有冇認知咁去揀，而唔係因為你窮。係啦，有啲人窮嘅都食得好健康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所以即係你有冇呢個認知去做選擇？講到選擇，其實以為好簡單，去揀棵菜，做好輕易咁去做決定，唔係嘅，好多嘢，好多情況都係，其實你要有認知先可以做到一個正確，相對啦，唔好話完全係相對正確嘅選擇。啱啊，冇錯啊，因為呢啲嘅選擇，其實造就到好唔想講因果，但係真係同因果有關嘅。你今日選擇做呢樣嘢一次冇問題，你每日都選擇去做呢樣嘢，最重要係啲乜嘢咧？我成日都講生物累積性，你積到某個位會爆嘅，爆嗰陣時，你知唔知自己個問題喺邊樣嘢爆出嚟咧？咁樣你可能知，可能唔知，其實好大部分心知肚明嘅，有時候好似好大風，都幾大風啊，搖緊啦，係咪？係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咧，每一日做咁多唔食住，係啦，每一日去做咁多選擇，你到底有冇 review 自己呢個選擇對你有冇好處嘅咧？嗱，有好處係好好嘅，冇好處唔好損害自己。
好多時人嘅選擇就係損害自己嘅可能不論財富啦，不論你嘅健康啦，不論可能你損害你身邊嘅人啦，甚至損害一啲你認為無關痛癢嘅人，你喺社交媒體度做呢個鍵盤戰士，屌鳩人哋咁嘛，你屌鳩好爽，但係人哋心靈受創。而家講緊地獄有第19個地獄就係鍵盤啊嘛。anyway 啦，呢個已經講完咗啦。點樣做選擇令自己心安理得？你唔會有任何嘅後悔啊，有任何嘅覺得唉，屌早知唔撚做啦，你喺無可挽回嘅地步？我冇錯啊。你都係講緊你有冇嗰個思維，有冇個諗法啊？好多人都冇呢個思維，有你冇你，做咗先，爽咗先。我覺得係俾即係周圍嘅環境或者係一啲其他好多唔同嘅因素影響啦。選擇係即係你對一件事嚟講，你去到最尾你決定選擇做嗰個決定，其實你已經係經過好多影響嘅。點樣喺呢個影響裏面可以篩選到一啲正確嘅？即係唔好俾其他干擾到你去做一個正確嘅選擇。我明啊，因為但係個問題就係啱啱你提到嘅干擾啦，佢認唔認為呢個係干擾？呢個先係一個有冇嗰個諗法咯。即係好似我哋即係講到尾都係認知問題咯。係啦，你搞公司，人哋睇落去你有好多嘢做緊，你好專注去宣揚健康呢樣嘢，人哋睇到嘅嘢，但係你自己會知道就係、是，你係唔係全程投入去喺呢間公司入邊去做呢樣嘢？你有冇啲咩做得唔好？得你自己知道，人哋睇同你自己睇係兩回事。呢個第一樣嘢，第二樣嘢就係遠咗咯，係遠咗係啊。咁但第二樣嘢就係都係選擇嚟嘅，即係你選擇到底搞公司定係打工，都係選擇嚟噶。你到底有冇後悔過唔打工，走咗嚟搞公司咧？你問我嘅，我有後悔過嘅。但係我會問翻自己值唔值得？如果你覺得值得嘅話，咁點解要後悔啊？因為你掛住嗰份糧，因為你掛住嗰啲人，嗰個係懷緬，唔係後悔咯。咁釐定咗咩叫咩嘢啦？咩嘅狀態啦？另外，可能好多人即係啱啱你講選擇，我選擇大套，選擇唔大套喺呢個位。咁你有冇大套？要選擇？我選擇唔大，係因為我選擇要有生小朋友。呢個係我選擇，因為我覺得如果我有你做呢個選擇，你就要有一個認知。但點解要生小朋友？要生小朋友係為咗咩嘢？生小朋友唔係為咗傳宗接代，而係你覺得你值得擁有一個小朋友，希望可以令佢嚟到呢個世界上之後，唔好講話令到呢個世界更美好啦，而係令到你個家庭、你嘅另一半會有一個變化，所以要做呢個選擇。呢個變化我唔知係好嘅變化定壞嘅變化，但係我覺得做咗好比冇做係好嘅，咁所以就做咗呢個選擇啦。係啦，你講咗咁多嘢，所有嘅選擇都係基於你嘅認知去做選擇。係啊，如果一個人嘅認知係有高低之分嘅，佢嘅選擇都會有高低。咁係啊，都會造就到成件事有好或者唔好嘅嘢。所以我其實最後我都會講啦，我嘅選擇同你嘅選擇唔同，你唔應該批鬥我，你應該尊重我嘅選擇。你可以同我討論呢個選擇係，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點樣做？你可以同我討論呢樣嘢。但係我已經做咗選擇，你追究翻落嚟都冇用噶，係咪先？但係人就係咁樣啦嘛，人性嚟噶嘛。佢都做咗選擇，係啊，佢嘅選擇就係屌鳩你，係啦。咁所以大
大家認知層面唔同，角度唔同，睇嘅嘢唔同，咁唔需要點樣去講過多嘅嘢。佢要點就點啦，即係係啊你如果係選擇堅持你做你認為啱嘅嘢，你咪繼續做咯。咁我相信我選擇呢條路繼續去走落去，都會令到更多嘅人了解到乜嘢叫做健康管理啦，咩叫疾病管理啦。你有呢個認知已經爭好遠啦，已經係。但係好多人都認為健康管理係等於疾病管理，咁呢個都冇計，認知層面嘅問題。但係我哋講到幾多，我得幾多咯。咁我都覺得係啊，堅持自己認為正確嘅選擇，不受干擾咁一直做落去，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一件事。我都認同係啊，啊所以選擇好多，總之就係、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我 WhatsApp 啦，選擇好多，只要你認為嗰個選擇係正確嘅，你就行啦。所以我啱啱想講 WhatsApp 嘅位置，我都有寫咗一句咧，好多年噶啦，別做一些令自己後悔的事。呢個你可以講係座右銘啦，即係總之我一定會審視過自己做呢個選擇有冇後悔咯。太耐冇食過，你不停咁樣食喎，超市係啊，完全冇停過，你係。我想問下佢冇嗰個蓋嘅膠蓋，佢冇噶，佢得個紙嘅。咁一逼你快啲食晒喎。唔係啊，冚唔埋。咁好啦，下次再講其他嘢啦。講下選擇都幾好，好，多謝大家。